係一件好出名嘅玩具，佢出名難玩，有啲人幾十年都唔識玩，扭計骰。今日咧，我有兩個扭計骰，我想你幫咗一樣嘢，幫我盡情徹底咁樣扭亂佢。我問你一個問題先，你知唔知每一個扭計骰可以扭到幾多個組合啊？每一個扭計骰可以扭到幾多個組合啊？好，今日呢個魔術咧，用到一件好有趣嘅玩具喺呢度，係一件好出名嘅玩具，佢出名難玩。有啲人幾十年都唔識玩。好，呢個就係一個扭計骰。今日咧，我有兩個扭計骰。好，呢兩個扭計骰咧，就係我由細到大都仲未識得玩嘅一件玩具。好，今日咧，我打咗兩個嚟，其中一個咧，我會保護住佢，咁樣。保護住佢。另一個咧，我想你幫咗一樣嘢，幫我盡情徹底咁樣扭亂佢，扭得再亂啲，扭亂佢，令到我冇辦法可以預先喺個扭計骰上面做任何嘅準備，扭亂佢。直到你覺得夠亂咧，你可以停低。OK 啦嘛，我俾個機會你，最後機會，你會唔會喺個扭計骰度任何一面向任何一個方向扭多一下？你會唔會？扭咗啦係嘛？就係咁啦，係嘛？OK 好，咁你睇清楚咯，我唔會偷偷地將佢扭多任何一下。我問你一個問題先，你知唔知每一個扭計骰可以扭到幾多個組合啊？每一個扭計骰可以扭到幾多個組合啊？每一個扭計骰可以扭到幾多個組合啊？好多。冇錯，好多。咁係幾多咧？我話俾你聽，係4.3乘10嘅19次方咁多個。如果你計出嚟咧，大概係43億咁多個組合。好，你啱啱扭亂嘅呢個咧，係43億個組合入邊嘅其中一個啫。好，記唔記得我今日打咗兩個扭計骰嚟？有一個你啱啱扭亂咗，有一個一直喺台面冇人掂過佢，係咪？好，睇住咯。呢一個咧係你啱啱由你親手扭亂嘅，呢一個咧係我一早擺咗喺台面嘅。我哋睇呢兩個扭計骰先，睇呢兩個扭計骰先。你會發現咧，佢哋竟然會有一面係一模一樣。但係一面係一模一樣咧，可能係巧合嘅。但係佢哋仲有第二面、第三面、第四面、第五面同埋最後第6面，完全係一模一樣。呢個就係魔術。我每次咧，我玩呢個魔術咧，玩到呢度咧，我都覺得有啲嘢好似仲未完成。我個扭計骰都仲係亂七八糟。如果你有學過點樣還原一個扭計骰咧，你會知道咧，還原一個扭計骰咧，我哋唔係每一面咁樣還原，我哋係逐層逐層咁樣還原。好，但係咧，如果要我由頭到尾做一次嘅話咧，可能會用好多時間，所以我哋用一個快啲嘅方法。好，睇住扭計骰，你有份扭亂嘅頭先。睇住佢，望住佢，望住佢。你幫我想象一下，佢係一個全新嘅扭計骰。望住佢，想象一下，佢係一個全新嘅扭計骰，佢係一個未被扭亂嘅扭計骰。
咁樣個扭計骰咪會完完全全咁樣還原咗咯。你幫我想象一下，佢係一個全新嘅扭計骰，望住佢，想象一下佢係一個全新嘅扭計骰，佢係一個未被扭亂嘅扭計骰。